我哋嘅 Me Time。我哋今日係有特別事情要宣佈，我哋又去旅行啦！我哋今次係去邁阿密。我哋今次係好突然嘅，跟住我哋係今日先決定嘅，啱啱2個鐘、1個鐘前啦，1個鐘前。10日啊，我哋就出發啦！因為我哋頭先咧，我哋即刻咧好緊張啊 ，Bella 咧又喺度咧呢個旅行前準備啊，咁咧又喺度寫我哋要帶啲乜嘢啦，咁啊又要寫定一個 list。咁我哋而家係今日先至訂嘅，咁我哋而家機票都 book 緊啦，船又 book 緊啦，咁啊今日先確實玩咧，跟住呢條友咧，聽日咧先至請假，我又要同佢一齊瞓隔離張床啦。喂，我哋好似去咗幾日旅行，你仲未 post 喎，點搞咧？我會慢慢 post 嘅，放心。今次我哋錄呢個Royal Caribbean 咧會認真啲，因為呢個 Royal Caribbean 多啲嘢。你即係話我哋之前唔認真啦？之前唔夠認真，因為有啲視頻唔見咗啦，加埋有啲 cruise 咧可能冇咁多嘢玩。即係咧有啲溝仔視頻咧，尤其是啲溝仔視頻唔鬼見咗好嘥咯。我哋嗰啲咧咩浸直 Gucci 咧，有啲溝仔嘅視頻啊，有人咧唔知點樣夜跳西班牙舞咁樣，嗰啲視頻咧冇咗好嘥咯，真係。你知我哋兩個好玩得噶嘛？嗱，今次咧我用我個手機會偷拍啊！喂，同埋今次咧，我哋係去一個好熱嘅地方，同大家透露下料啊！我俾大家睇下，睇咩啊？我嘅 list 啊，你睇下，一個鐘頭前嗰個 list 已經係咁打，要帶啲咩咧？因為我哋第一次遊船河咧，佢執機係執咗幾多個月啊？3個月。佢嗰個機執咗又執咧，執咗3個月，好整齊啊！一份裙，好似啲日本。我有少少強迫症。所以今次咧10日咧，阿 Bella 要執好晒，同埋要計劃我哋做啲乜啊咁樣。喂，下次執兼帶埋你哋執，你哋就知道點解真係好多嘢可以整。唔係，佢真係準備好充足嘅，唔係淨係帶啲衫褲係乜嘅，佢直情係掛頸鏈啊，掛頸鏈，擺首飾，啲頭熱水煲又要攞埋嗰啲嚟嘅。今次就唔拎水煲㗎啦，你睇情況啦。如果有位都可以拎啦。Bella 去咗一次，佢就 join 第二個即係 cruise 嘅公司嘅船公司。佢就係 join MSC 嘅上年，我哋今次咧就玩 Royal Caribbean，咁即係各有各愛好啦。咁應該 Royal Caribbean 呢一個咧係會比較大啲品牌嘅，咁今次比較下啦。呢個 Royal Caribbean 咧就係幾多錢咧？560，計佢600蚊啦，係咪啊？當600蚊啦，咁又平咗100蚊啦。我哋已經好耐冇出嚟蒲啦，我哋有一排冇出嚟啊。咁我哋之前個禮拜都見1次噶嘛。我哋之前咧忙緊跳舞啊，啲視頻俾啲觀眾睇下，整波片。我哋去過咁多次 cruise 咧，
我哋係比較 special，咩比較 special 咩意思？因為個個都覺得我哋係一個 couple 一個 match， 之後我哋係啊，啲人成日以為我哋係啊，所以我哋成日都係最唔係喎，你成日人哋以為我哋 couple 咧，其實係令到好多人都唔會過嚟。係啊，我哋已經係好叻㗎啦，成日以為我哋 couple，但係都會有人嚟啦。我哋成日次出親去咧翹手啊，之後得閒又影下 selfie 啊，俾翹手啊！俾翹好難㗎喎，係好自然會翹啊，但係係啊你一翹咧，你就冇咗你啲搶嗰啲我哋又會搶，我哋又會翹手，又會 selfie 啦，又去 video 啦，之後一陣佢食完個 plate 又俾我食啦，我食完個 plate 又俾佢食啦，係咪好經跟住常？我哋跳舞又一齊，係啊我哋做 gym 又一齊，我哋跳舞又一齊。之後一陣間飲兩杯又錫咁啦，係人都以為你係啊，因為有咩唔覺得唔係啊？但係打人嚟喎，好正。係啊，真係㗎。唔該你啊，如果我有人嚟係好啱㗎啦。OK，唔好喺後邊啦，你誤會咗佢去溝仔，掉低我一個，變成衰。幾多人問我？我要繼續嘅，我要繼續嘅。我曾有一個女仔佢係要 OK 咁樣，佢連過嚟溝我嗰個人都問我，佢 O 唔 OK？我要 sure she's OK 咁。係啊，佢 OK 啊，跟住佢都仲問我 Are you sure？佢都係過嚟溝你，但係都要問你個 partner OK 先。我哋咁樣就入海，今日第一日開頻道，我 Bella 同埋譚美嘅頻道，耶！依家有32個人啦，我哋要儲夠50個人，我哋就可以 post 嘢啦。我哋謝大家支持。我哋諗住今次去嗰個遊輪嘅時候咧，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就開直播俾大家睇我哋。但我哋今次會去邊度啊？因為我哋嚟緊咧，其實點解我哋會想開呢一個直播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前2年啦，都去咗好多個幾個旅行啦。咁我哋想即係分享同大家分享。咁我哋無端端2個鐘前決定咗又想去一個旅行，所以我哋特登開主要係分享旅遊啦。之後旅遊之前嘅 preparation， 之後旅遊嘅過程，同埋如果大家中意去遊輪嘅，一定要關注我哋。係2個女仔亂咁噏爆。咁我哋嚟緊今次去邊度啊？Caribbean，我哋啱決定嘅。咁我哋幾多號出發？今日係10月23號2025年。咁我哋嚟緊就係11月1號飛。我哋係啊，11月1號唔夠1個禮拜啦，啱啱好1個禮拜我哋就飛啦。然後2號要去到邁亞米去上船。咁啊7晚即係8日啦，8日嘅遊輪。咁我哋睇下最緊要係咩啊？有冇豔遇？哇！呢個都唔使出，我諗住留俾你講㗎啦。我預我自己冇㗎啦，因為咧我咁啊，大家繼續去留意住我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仲有7日就飛啦。咁我哋介紹下我哋嘅名咧。有一個節目咧，嗰個咩消息乜咁樣啦，消息咩地球咁樣嚟啊！超級無敵玩轉地球。我哋下一站係加勒比海，係咪？係啦，加勒比海。有人其實唔止一個朋友咧問過我，今日喺公司個同事又問過我啦，叫做加勒比海其實係去邊度？去邊度？都有問我，啱啱都有問。係啊，去邊度？跟住我話其實美國啦，唔係啊，去美國其實你去咗邊咧？其實我係一個海嚟嘅。其實加勒比海係幾個點咯，咁你去埋墨西哥啦，又有即係佢有東有西啊，係啦，有東有西嘅，咁你西邊咧就會去墨西哥啊。我哋今次係去東邊係咪？係啦，我哋今次去東邊，因為我哋2個都去過西邊㗎啦已經，但係我哋唔係一齊去嘅。咁今次我哋
哋就選擇去個。我係同阿邊個去，同埋有邊個去。你想我講我中意個邊個，但我唔中意個邊個咧？你照講咯。我哋話埋呢度係咩都噏㗎嘛，係咪？我同我中意個邊個去。喂，咁你咁樣即係冇講過啫喎，人哋唔知你講邊個㗎喎。咁我唔知。咁之後咪認識佢多啲先講啦，依家講佢都係唔知㗎啦。咁咧就我哋今次咧就會去東面嘅加勒比海。咁其實咧都係去一啲好靚嘅陽光與海灘啦。咁究竟係點咧？你要留意住我哋嘅頻道，你就知道啦。而家如果有睇到我哋第一個視頻就係嗰個泳衣嘅視頻，好唔顧形象。跟住我啱一篤開咧，睇一睇個視頻，哇！我話喂，我哋幾咁純樸，幾咁自然，因為佢連嗰個眉鏡我哋都帶住去嗰個額頭嗰度嚟見大家嘅，所以咧我哋係好，即係我哋呢個頻道咧係兩個女仔周遊列國亂咁噏咁啊！